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網絡劇反黑導演宋本忠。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對反黑系列嘅關注同喜愛。我哋反黑一喺播出之後得到全球嘅觀眾熱烈嘅歡迎，呢個我好開心，亦係我人生最快樂嘅一件事。反黑我由2016年開始到而家都差唔多10年。我哋原本預計咧喺嗰個叫19年去開拍第二季，但係奈何嗰陣時個社會氣氛咧，導致到內地嘅平台咧係唔願意購買港產劇嘅。咁啊，加上之後有疫情啦，咁喺呢幾年間，我好多謝我嘅團隊，特別係我嘅編劇啊，我哋將反黑第二季、第三季好完整咁寫好咗出嚟。亦經過好多次嘅修改，去到我哋而家差唔多第9稿。反黑2、3加埋總共60集，3000分鐘嘅內容。改到第9稿，我哋個劇本係100萬字一稿。咁啊，到23年，我哋再重新過咗疫情之後，我哋再重新去籌資啦。然之後喺23年中至尾嘅時候咧，我哋得到澳門 Astro 公司嘅投資，佢原本想投售我哋2億嘅製作費，咁但係我又擔心即係一間公司投資會唔會有危險咧？咁之後就揾埋其他嘅投資，喺呢度要特別多謝阿樂小姐同埋邵氏兄弟國際有限公司嘅支持，我哋收到佢嘅1000萬嘅起動資金，我哋做咗2個月嘅籌備，亦按照合約咧，我哋2個月後就要開機。喺發佈會出咗嚟之後咧，其實投資方大家都好開心，又覺得嗰個勢幾好，然之後就承諾咗喺開機前就會開始注資。但係呢個澳門嘅 Astro 公司咧，就一路都喺度拖喺度話下個禮拜有就一直呃住咗我，直至到去到8月我先醒覺，原來我係俾老千呃嘅。咁呢間公司喺澳門都好出名㗎啦，大家可以上網睇下嘅。而去到我哋拍攝啦，咁其實邵氏呢1000萬咧，我只係夠拍4至5日嘅啫。但係去到第4至5日咧，我哋本身開嘅時候咧，我哋預計就將紅樂一段戲咧拍晒佢出嚟，大概需要10日嘅。去到第4、5日嘅時候咧，我哋資金已經差唔多冇，咁我又好似第一季咁啦，好衝動地啦，自己走去借錢啦，借錢嚟完成呢個拍攝啦，完成呢10日啦。咁當然去到第10日，梗係嗰個 Astro 公司梗係冇入錢啦。咁而其餘嘅投資方見狀亦打退堂鼓啦。咁而我亦喺嗰個2024年嘅2月，迫於無奈地咧就宣布停機。咁我估唔到停咗機之後啦，咁原來我個反黑一嘅成功，我呢幾年做反黑呢個項目，原來得罪晒我啲同行，尤其是某啲前輩對我係極度唔中意，又喺出邊做嗰啲造謠抹黑去做一啲嘢去抹黑我哋啦。咁但係我要多謝佢哋嘅，如果唔係咁，我唔會有進步嘅。咁我自己本身係一個我只係好努力去做我嘅作品嘅人嚟嘅，我又不善於去解釋，而我只係默默耕耘去做好個項目。而喺呢段日子，我又再喺呢年紀入邊，我又再不停咁去募資啦。咁但係奈何我哋嗰個劇太大啊！我而家想做緊嗰樣嘢，個古仔又太大，演員又多，我又要用我嘅幕後班底，全部都係金像獎級別嘅專業香港電影人。我喺呢幾年間又一直堅持住我呢個作品一定要喺香港拍攝，我一定要維繫我哋香港電影工業，因為我由細到大就喺呢度長大，我有呢個情意結。
而家啲大公司好多都要返內地拍，用內地嘅工作人員。我仲堅持緊。可惜我能力有限，喺呢段日子我都係做唔到。嗰啲謠言抹黑各樣嘢啦。但係我好開心嘅，我嘅團隊同我嘅藝人，佢哋全部到而家都仲好支持我，好信任我。所以我亦為咗呢樣嘢而堅持咗呢年幾，仲繼續去借錢去支持住間公司，去令個項目可以 keep run。但係我始終都係能力有限，我都去到而家一個叫做算係走投無路嘅地步，我都去到一個破產邊緣。但係你問我真係唔甘心。我呢個作品做咗10年，亦係我人生未做過一個咁好嘅劇本同故仔。呢個已經我使命。我破唔破產好閒，但係如果反黑因為咁樣而胎死腹中咧，我真係唔甘心。所以喺呢度懇請各位觀眾支持反黑，中意反黑嘅人支持港產片嘅人，希望你哋幫一幫反黑，拯救反黑。我哋而家希望籌到400萬，keep 住呢個項目繼續落去。目標如果有800萬，我就有信心可以繼續推喐翻呢個項目。因為我哋而家融資部分，我哋大概去到60-70% 左右，我仲爭30%，但係我有信心繼續做埋落去嘅。希望借助呢一次嘅機會，借助大家嘅力量，去令我繼續做好呢件事。而餘下我哋而家會有一段我當日10日拍咗嘅一小段嘅 ending， 我俾觀眾大家去睇下我哋出嚟嘅質素，我哋個故事同入邊表演嘅嗰幾位藝人，佢哋即係喺我眼中，佢哋係喺佢哋從影生涯未試過有咁超脫同咁激情嘅表演啊！係啦，喺度再次呼籲大家拯救反黑。我宋本忠一生一世都唔會忘記，我亦會承諾大家，我會用餘下嘅日子拍更多更好嘅作品去俾你哋去睇。多謝大家支持，感恩有你哋。叻仔喎，真係抱到我翻嚟。應承過你嘅嘢，我緊做。交俾你啦，以後我幾辛苦都翻到你屋企，你都要喺度等我。老婆，老婆，老婆，老婆。
有冇發覺香過平時好多？冇喎，結咗婚之後好味啲。真係咩？咁俾多隻蛋你啊！冇啦，俾我食咁多你食嘢蛋啦。你食多啲啦，你唔食多啲，第時點生 BB 啊？生幾多個啊？咁快就叫我生仔？咁啊，有2個咯。咁女先定仔先啊？你老公細話啊嘛，咁咪生翻個劉德華，之後生翻個許鞍華啦。你諗太多啦！啊，老婆煮啲麵真係好味嘅。咁以後餐餐都係餐蛋麵噶咯。咁啊唔好，煮翻多幾味俾我食啊嘛，做嘢咁辛苦。老婆，老婆，你等我翻嚟啊！啊，我喺度等你啊！
良家，醒下，小良家，小良家，救命啊！有冇人啊？救命啊！細佬，搞咩啊？我搞咩？我搞咩？你個仆街問我搞咩？今日到我報仇。報仇？報咩仇啊？我幾時有得罪過你啊？嚇！你老婆單嘢唔關我事，真係唔關我事㗎，關你事！你知唔知我裏邊日子點過啊？我喺腦裏邊係咁睇到我懟冧佢嗰幕啊！西同我講，只要我懟冧咗個豬油嘅話，我老婆嗰筆數就一筆勾銷。我同你講，其實一直以嚟，我仲係鯊魚嘅人。唯一令我同我舒服啲嘅，就係我老婆。我期待佢嚟探我期待佢寫信俾我期待我翻到屋企放監，佢會喺度等我。我剩翻一樣少少嘅嘢令到我開心啫。余文生，點解你都要攞走埋啊？佢唔見咗之後，我日日都心驚膽跳，驚佢出咗事，驚佢病咗。但係呢種感覺，你成日都唔會明白，因為你係個仆街。我都係出翻嚟先知道，原來你殺咗我老婆。意外嚟㗎！意外？你講多次，咩意外啊？真係意外嚟㗎！我當時着緊草，我點會突然殺你老婆啫？莫拉咩？你點解會喺我屋企出現啊？嚇！我當時真係冇晒辦法，身體冇錢，我焗住上去你老婆度攞錢。我點知佢發咩神經？佢叉錯腳，佢自己冚到㗎咋？叉錯腳？叉咩錯腳？嚇！我俾你講多次，多次，講啦！嫂，我而家真係走投無路啦！我而家真係冇晒辦法啦！不如咁啊，我喺呢個10萬蚊啊，你攞翻晒俾我好唔好啊？我而家急住用啊！係你，西華就係幫你殺咗人啊！你累到我哋兩公婆咁慘，你仲嚟做咩？你即刻同我走啊！嗱，你咁講又唔係好啱數咯，阿嫂。當初唔係你難到你賭晒啲錢問我借，西華唔好搞到咁樣啊！喂，而家你係有賴唔係有賴？喂，唔關我事！你咩人嚟㗎？幫你殺人啊！安家費都唔知10皮啦！我而家叫你走啊！即刻同我扯啊！走啊！你要同我走啊！我叫你走啊！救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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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死佢！
相信我，你老婆個死唔關我事㗎。唔關你事，係你埋佢喺做底嘅，係你啊！好痛啊！小林家，你冇事啊？月仔好痛啊！月仔啊，好痛啊！哇，萬超哥，你唔係仲當佢係好兄弟啊嘛？吓？月仔，你唔好過去啊！小心啲佢啊！唔好亂講嘢啊！你要小心嗰個唔係我，係你啊！你咩意思啊？你想對盲超點樣？嚇！我想對盲超點？係你會對盲超點啊？小林家，放鬆我條繩啊！唔使驚，我兩兄弟一條心，一定可以走得翻出去嘅。唔使怕，我要走，我要帶我走，帶我走，唔使驚。哇！你睇下你兩個做咩啊？拍鹹片啊！不過咁食咁好都冇用啦。人唔飲水3日就會死噶啦。呢個地方得我一個人知道嘅啫，冇人幫到你哋噶啦。做咩？想走啊？得，你懟冧阿盲超，我俾你走啊！你唔好搞錯啊，超哥！我同你講過噶啦，你要小心嗰個唔係我，你要驚嗰個係鯊魚啊！做咩？個頭好痛啊！係咪唔記得晒啲嘢咧？知唔知點解你會唔記得晒啲嘢？知唔知邊個害你噶？係我當日睇住你呢個好兄弟，當日我親眼見到佢剝濕你個頭10幾次噶！你亂講！你當日根本上就唔喺現場，你一早嘢已經俾差人拉咗。係萬超俾人覆牆嘅時候，係我救翻佢，佢先至冇事咋。到而家仲講大話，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怕你咩啊？好，鬆綁。不過如果盲超記得翻晒啲嘢嘅話，你要仆街啊！冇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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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長家，你點啊？你冇嘢嘛？冇做啊！我做好啊！帶我走，你帶我走啊！嚇！我哋就走啊！做咩啊？小梁家，對唔住啊，你唔好明。我明啊，你講我明㗎。世華講嘅嘢係真嘅，佢頭先入嚟講大話逼我認，我真係唔敢認。我驚你記得返所有嘢嘅時候，第一個人會殺我。我自己知道自己縮過算吧，又怕死。如果你要殺我，我會殺你先嘅。今晚你兩個之間嘅感情，
就冇晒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唔會啊，月仔唔會咁樣對我㗎。你唔會殺我，點樣殺我啫？你唔會殺我，你頭先話帶我走㗎嘛？你話帶我走㗎，你解我帶我走啊？魚仔，你同我一齊走㗎，你應承咗我㗎嘛？你應承過㗎，魚仔啊！快啲帶我走啊！帶我走，帶我走啊！我走。帶我走啊！我唔喺度，你帶我走，你帶我走啊！我唔要喺度啊！長家，長家，我哋而家試下揾下地方，睇可唔可以走出去，好冇？好，我哋揾下邊個啊？嚟啊！魚仔，你放我啊！我走唔到啊！我唔掂你，我唔掂你，我唔掂你，我哋繼續揾下啊！繼續揾下。冇錯，冇錯，冇錯。到底想點啊？我同你講喎，你推冧咗彭超，你係出得翻去㗎啦。嚇！神父同我講咧，話報仇係冇用嘅。我最想就係見翻我太太，但係懟冧咗你，我太太都唔會翻嚟㗎啦。所以殺死你係冇意思嘅。我見到你兩個生活得咁開心咧，又做菜又食，簡簡單單咁生活。點解你呢啲賤人有咁多次機會？你配咩？點啊？係咪好想知道點樣出得翻去？我將條鎖匙放咗喺孟超條頸後邊。佢一個死，定係兩個一齊死？你自己揀。鯊魚啊，你真係要長命百歲啊！我會好好睇住你嘅，嚇！老婆啊！魚仔，你
你同佢講咩啊？咁樣噶？四華話出去只有一個辦法，一係兩個死，一係你死。咁你殺咗我咪得咯？我哋咪一齊可以走咯。佢仲話佢將條鎖匙放咗喺你後邊嗰條疤痕裏邊。幾個疤痕？我幾個疤痕？咁你劈過去啦！魚仔你劈過去啦！你劈啦魚仔！魚仔你劈過去啦魚仔！嚟啦，快啲啦，我哋走啦！魚仔你劈！返工啦，留翻幾樓俾你啊！一個人錢啊，係揾唔晒啊！鯊魚，你咪殺你仆街啊！我攞啲尾樓俾你，你揼啊？點解啊？黃攞咗數，用晒數都係咁啦，知唔知啊？你記住啊，你仲爭我條數未還㗎！魚仔你個仆街！點解你喺呢個時候記得翻晒所有嘢？點解你唔可以傻落去？如果你繼續傻嘅話，我哋可以一齊開開心心、簡簡單單咁過生活啊！你知唔知啊？鯊魚啊，我都係會睇住你噶啦。我老婆仲有萬超條命，你要用一世嚟還。鯊魚，你個仆街都有今日啊！受話啦！鯊魚啊，我都係會睇住你噶啦。我老婆仲有萬超條命，你要用一世嚟還。我都係會睇住你噶啦，我老婆仲有萬超條命，你要用一世嚟還。鯊魚啊，我都係會睇住你噶啦，我老婆仲有萬超條命，你要用一世嚟還。童年時話過，一生到盡頭。
也願意拖着你的手，從來無後悔。你話過今晚淨係打一個人走，話我已經對冧咗。今晚未走得啦。你有咩話？未走得？咁要咩？玩我你醒啲啦！你唔拖咁多年，會唔會撲心撲命咁同你着草啊？咁你唔同我着草，你都唔跑，玩咩？係為做咩啊？玩你咯！沒法一起奮鬥，不通的心怎補救？相遇可會永久？路程亦似海風，永不休。作別時流兩的苦楚偏要受。試問誰人能夠相依過一生？即使將前途都當犧牲也肯。我真係冇諗過自己會加入咗黑社會。如果唔係我老婆爭住阿鯊魚咁大筆貴利數嘅話，我呢世人打死都唔會出嚟行。但係鯊魚同我講，只要我懟冧咗豬油嘅話，我老婆嗰筆數就一筆勾銷。為咗我老婆，我咩都願意做。就算係殺人，我都願意。講係咁講啫，我做古惑仔嘅啫，我唔係出嚟殺人嘅。懟冧咗豬油之後，我晚晚都唔安樂，晚晚瞓覺嘅時候都重複地睇到我點樣殺死豬油嗰幕，仲搞到自己有精神病添。殺人呢家嘢真係唔啱我。神父同我講過，話呢個世界有天堂同埋地獄。既然我本身都已經係一個殺人犯，咁唔爭在啦，殺多個人都 OK， 就算嗰個係我自己都冇所謂。邊會估到害死我老婆嗰個，竟然就係鯊魚？我真係好掛住我老婆。老婆啊，我哋開開心心、簡簡單單咁喺呢個空間，永遠都喺埋一齊。好冇？嗯。魚仔啊，知唔知咩係勿以善小而不為，勿以惡小而為之啊？記唔記得我點識㗎？超能膠咧，呢個朵你幫我起嘅。我哋細細個就喺公園一齊玩，一齊大。到大咗，係啊，好似咧係我擔心雷太俾我嘅嘢，所以我先會叫你去殺馬王。世華走去殺豬油，跟住想嚟冧你，你又要冧我，呢啲係咩啊？呢啲咪因果報應咯。到我傻咗又好，死咗又好啦。呢啲係要還，但我唔想面對到身邊嘅人。我個仔同我老婆依家去到咁，咪幫我受緊，幫我還緊。不過點都好啦，做人嘅嘢最緊要唔好做壞事咯。你唔好諗住抌垃圾好小事，你咁咪抌垃圾。
個因果可能係第日你啲後代就只可以做清潔員嘅啫。呢個世界好簡單㗎咋，做所有嘢都係自作自受，做得壞事多，點都要還嘅。